好多朋友咧知道咧 Ken Sir 識風水咧，就好緊張咧，就問啦，Ken Sir 而家九運喎，我間屋咧應該係向啲乜嘢？窗應該開邊度啊？門應該開邊度啊？我個廚房啊，可唔可以咧就移翻去咧某個位置會方便啲啊？我心諗你其實間屋係咪自己起嘅咧？但係咧有一句好重要嘅內容咧，要同大家去分享翻咧，就係咧，其實咧一間屋入面咧，乜嘢佈局咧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嘅地方咧你要搞清楚，唔好俾一啲咧就係五行數字啊，或者咧就坐乜向乜啊，呢啲迷信咧去搞亂咗自己先。因為最重要嘅地方咧，其實坐乜向乜咧有好多個定法，我哋可以用窗嚟去做向又得，用門做向又得用咧唔同咧嘅太陽升降嘅位置啊，或者唔同嘅風口做向都可以。咁到底邊一個係最正確咧？重要嘅地方咧，你想呢個風水嘅功能咧去發揮啲乜嘢功效喺自己身上咧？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咯。並不是咧人世間一個好字咧就可以滿足到自己咯。何至重要嘅地方咧？你想發揮啲乜嘢功能，發揮啲咩功效先？丁財兩旺就係人都想，咁乜嘢叫做丁先？你想生仔一定係健康要搞清楚翻喎。個丁字嘅意思最大目的係話俾你聽，同健康有關喎。你個人唔健康點生仔啊？你唔好俾一啲咧電影入面嘅劇情去迷惑咗你啦。丁一定係要健康嘅，何況我哋中國人以農立國人丁嘅健康係最重要咯。所以丁財兩旺係講緊健康同埋財富嘅配合啊。再更加一個重要提翻聲大家就係咧，唔好咁執着咧。而家九運坐乜向乜係最好啊？我間屋咧唔係呢個配搭喎，咁係咪好差？咁你自己搞到自己心有掛礙，做嘢幾唔爽咧？真正咧，其實係每年唔同嘅天星嘅運作咧，唔同咧嘅配搭咧，去影響簡單到咧，其實咧你俾張平面圖咧，Ken Sir 都幫到你咯。所以唔好咧誤信咗咧，你而家係乜嘢運啊？仲有喎，你層樓係咩運起先？五運起啊，定六運起啊，定七運起啊，定係九運樓啊？如果你而家你嗰層樓嘅係70、80年代起嘅話，咁即係代表咗你嗰個係六運樓喎。點樣可以去轉運咧？又有好多嘅方法，千變萬化可以去處理到咯。所以唔好咁執着你間屋係咪向乜？搞清楚啊，仲要搞元運咧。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秘密話俾大家知啊，Ken Sir 可以